之大道，林洁莹、何文杰。好啦，继续翻嚟咧，财资大道啊，翻嚟呢一 part 咧，我哋讲下咧，即系旅游方面啦，特别系咧，即系而家我哋讲紧咧，好多嘅限制啊，包括咗红黄绿码啦，嚟紧安心出行会唔会实名制啦？咁啊，对咧入境方面咧，嗰个检疫嘅情况又系点啦？咁虽然熔断机制就冇咗啦，咁啊直接要另行通告啦，咁但系咧业界咧个部署上面咧有冇啲咩影响啊？或者点样安排咧？请埋呢位嘉宾同我哋倾下啦，就系旅游界嘅立法会议员啊，姚柏良啦，早晨，姚柏良，早晨，各位听众。咁啊，航空公司个熔断机制，我哋都访问过你啦。都一直讲咗好耐噶啦，即系话对于疫情个防范功能又唔系见到好明显，但系就对于嗰个航班嘅稳定性又好多问题啊。咁而家都成功争取咯，你啊，咁啊，即系政府而家暂时就暂停咗呢个熔断机制嘅啊，对于航空公司嘅所谓惩罚。咁啊，执行以嚟呢两个礼拜嘅情况系点咧？会加翻啲航班嘅情况系点咧？其實熔斷機制暫緩之後咧，即係你睇到啲航空公司都好積極咁去部署，睇下因應翻個市場嘅需求去增加啲航班嘅。咁呢方面熔斷機制大家知道啦，即係其實都困擾咗好多市民一段時間。即係以往嚟講，喺香港要翻嚟，經常係受到呢個困擾。咁而家政府係迅速咁去處理咗呢個問題啦。咁啊，將其中一個裂叫解咗啦。咁但係就係啦，航班嗰方面係理順咗，但係其實我哋入境檢疫呢個成個流程係亦都係需要係盡快去做啲調整嘅。檢疫呢個流程咧，其實就係即係令到大家譬如我哋出去咧有啲卻步啦，或者人哋入嚟嘅時候都會有啲卻步啦。其實呢方面咧一直都同政府爭取緊啊，而家個進展係點樣咧？其實就我一路都係即係建議政府咧，要考慮咧，即係將嗰個酒店檢疫係要進一步去縮減啊。係我就一路建議係一個334嘅方案啦，即係其實即係打咗三針入境嘅旅客好、市民好，其實就可以即係喺酒店只係需要三晚嘅一個檢疫，然之後咧其他時間咧就可以居家檢疫。咁其實呢個方案我覺得係即係都普遍受到社會啊同埋業界嘅贊成嘅。咁我最新一個我委託咗機構去做咗個民意調查啦，咁其實都超過七成嘅市民呢係支持呢個方案嘅，認為呢個係能夠即係令到我哋香港社會對外嘅聯通嗰方面啦，以至到我哋嘅海外嘅回港嘅港人好，或者我哋出門要處理好多事務好，其實呢個出入呢方面即係三晚嘅酒店檢疫呢，大家係較為容易接受囉。同時嚟講亦都係確保到一個即係政府要將嗰個外防輸入嘅工作要把好呢個關，呢個大家都理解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折衷嘅一個重要嘅一步。咁希望政府能夠盡快去即係向政府向市民去盡快推出一個咁嘅措施啦。咁喺个放宽个检疫方面，会唔会即系唔好一刀切咧吓？即系切啲唔同种类嘅即系条款咧？譬如好似金发局主席啊李立仁，琴日就讲话啊，对于金融人才嗰个流失系好严重，系咪有啲专才嘅啊单向通道可以特别安排咧？嗰啲检疫要求又有啲唔同啊咁样。咁啊呢啲多层次嘅即系有唔同分寸嘅一种处理方法，系咪比一刀切好咧？文杰，你講得啱嘅。其實事實上，我哋即係睇到而家各行各業咧，都面對一個好重大嘅人才流失嘅問題。咁當然咧，呢度講緊就係因為疫情之下，其實好多嘅行業係喺嗰個即係業務上係受到好大嘅打擊啦。尤其好似我哋旅遊業咁樣，其實你睇到無論航空好、酒店好、旅行社好，其實都係面對一個人才流失嘅問題。咁正正就係你如果嗰個對外交往嗰個人流一日唔恢復嘅話咧，我諗即係。嚟香港工作又好，或者我哋喺好多業務未能恢復都好，其實變相就令到好多呢啲行業係要即係繼續萎縮，同埋咧令到好多人才咧係流向其他嘅行業。咁呢個係正正我哋係好面對一個好極大嘅困難嚟嘅。我哋目前咧對外咧就仍然係未開放到啦，對內方面咧其實同內地方面咧亦都未有通關嘅路線圖啦。近日我哋都見到咧，即係澳門疫情咧就因為疫情要暫停一啲工商場所方面運作啦。短期其實有限度去通關係咪都唔樂觀咧？當中你哋嘅建議係點咧？其實同內地通關都係重中之重嘅工作，所以其實我哋首先就希望政府盡快係有個路線圖時間表係俾到我哋可以有個。即系可以跟住做啦，有个时间嘅一个预算啦。咁同时嚟讲咧，即系我谂咧好多嘅方案咧都可以谂嘅。当然咧，即系唔系话纯粹香港即系单方面可以做到噶啦，但亦都要同内地系尽快要沟通，同埋有啲嘅可行嘅措施要尽力去尝试。我哋都提到一个即系一个逆向香港一个逆向隔离嘅一个咁嘅做法，亦都提嗰啲方案就系
向一個團進團出嘅形式，去突破一個即係探親嘅通道又好，一啲商務嘅工作嘅通道又好，即係呢啲係要係用從全方位去探討嘅，因為我哋係大家都知道，即係現時我哋嗰個香港嘅疫情同內地嘅疫情亦都有一定嘅唔同嘅地方啦，咁亦都係需要兩地係即係盡快去攞到一個共識，係攞到一個互信，希望能夠盡快促進呢個工作。係啊，團進團出呢個一個方向啦，尤其是教育局就指引就話到今年內都希望啲中學生咧可以有啲內地嘅即係交流三天到五天嘅交流活動。佢話最快希望係聖誕。嗰啲學校自己安排定咯，今年個時間表係點？來年啦，即係來未來一個學年啦。其實同內地嘅即係呢啲學生嘅交流呢啲已經停頓咗3年。係啊，所以我哋有唔少嘅旅行社咧係做呢方面，主要做呢方面即係遊學交流呢方面嘅。業務的真係，你可以想象下，即係三年公民科佢必修㗎，係啦，三年零業務，你點樣頂咧？所以而家都亦都要面對同一個問題，就係好多我哋啲中小企咧，嗰個100%擔保。讲讲下啦，而家就嚟又到期啦，到期啦，又系需要政府要正视呢个问题，尽快谂下点。中小企百分百担保嗰、那个，系啊系啊，去到2-3年嘅，佢系咪延续到？即系希望佢继续要延续啦。如果而家开始你话要还本咧，我谂好多都顶唔住啦，好多企业系。咁啊，团进团出，另外即系我哋访问叶柏良，好早最早讲就系澳门啦，团进团出啊，咁啊一条金巴就喺个疫情初期，我哋已经港澳兄弟城市年几前啊，我谂啊讲呢个概念。咁但系而家澳门都顶唔住啦，咁疫情都反复，咁点睇而家澳门个市况？佢哋用呢个咁嘅封城嘅动态封城啦，我形容啊。我觉得澳门佢本身嗰、那个即系本身地方细啦，人口少啦，即系佢系希望用一个即系尽快去真系一个彻底清零嘅方法，去尽快回复一个正常嘅即系社会嘅活动同埋商务方面嘅一啲嘅营运。咁即系呢个系香港，即系澳门嘅本身即系。嗰、那個人口上結構上嘅容許要咁樣做啦，但我香港就好難用呢一套嘅，我哋相信即係亦都我哋係應該用翻香港實際嘅情況，用翻香港嘅實事求是，我哋自己行得通嘅路去對抗呢個疫情。近日我哋講對抗疫情咧，即係深圳灣口岸嗰邊咧，就都有大批嘅市民輪候咧做呢個核酸檢測啦，過境內地啦，呢啲配套咧都唔係話真係咁理想，有啲咩地方可以即係做得完善一啲咧？嗱，我覺得咧其實喺嗰、那個檢測嘅營辦商嗰方面，我覺得政府係應該去同佢哋可以再做好啲嘅溝通，即係有啲準備工作方面咧，又係有啲新嘅政策嘅推出嘅時候，嗰、那個準備工作係要更加充足啲，就避免呢個造成呢個混亂。當然啦，即係嗱，而家內地變咗做7+3之後咧，其實我哋北上嘅嗰個需求好大，所以其實但係呢個係可以預期嘅。所以正正就係話喺啲關口嘅呢方面嘅一啲檢測嘅啲服務咧，就要跟得上啦。就唔好做到大塞車啦。同時嚟講咧，要理想一個問題咧，就係香港嘅檢測嘅嗰個標準咧，要同內地係一致，就避免咗好多居民咧。過往都係呢度陰性過咗去對面啊，真係啊，呢邊係陰，嗰邊而家仲有冇呢個情況呢？因為即係其實呢個問題一路都未完全解決，我一路都有留意住，即係港珠澳大橋啊，或者深圳灣口岸啊，呢個情況都係仲係有每日都有啲咁嘅 case 嘅發生。尤其是一啲康復者咁喺香港嘅定義底下佢都康復曬啦，咁啊，但如果佢一過關咧，喺內地嘅定義咧個 CT 值咧，佢就變咗係仲係屬於陽性，咁啊變咗佢即刻又要喺嗰邊入醫院噶咯。冇錯，所以你變咗佢要變相要去先去醫院去做一個治療，然之後再去酒店做檢疫隔離，呢個咧就真係對我哋即係北上嘅市民咧係一個造成一個好大嘅困擾。內地嗰啲社交平台見到有啲個案即係。游来游去，做乜留咗成个月，佢都去唔到佢想去嘅地方，就要翻。原因就系有好多框架啦。所以呢、這个即系、就是我哋过关前嘅呢个检测咧，真系要同内地嗰个要一致咯，那个标准。咁而家新政府上场都有呢啲调整啦吓。我睇到陆局长都亲自去关口，好关注，亦都系我相信佢都睇到个问题所在，希望能够尽快理顺。嚟紧即系特首李家超就话会带同啲司局长啊，同你哋立法会议员就前厅交流会吓、你都一份。有咩期望啊？聽日開始嘅咯。我覺得呢個非常好嘅，因為老實講，而家純粹喺議會裏邊，即係我問一句，你答一句咧，嗰、那個起到嘅作用有限。但係咧，有呢啲非正式嘅會議嘅交流咧，呢、這個正正就係更加容易去即係理解清楚我哋業界嘅想法，佢政府又點樣考慮，變咗呢個溝通係更好嘅。正如今次呢個熔斷機制咧，其實我7月1號朝頭早。
升旗禮之前咧，就再就係見到阿盧局長咧，啊，第一個同佢講嘅就係話一個熔斷機制，一個入境檢疫要盡快要調整。我以為你個檢疫酒店嗰度撞到佢，而大堂已經我就提佢提咗呢兩個問題嘅啫，即係嗱，類似有啲咁嘅機會，可以提早同相關即係負責嘅溝通咧，有種咁嘅溝通嘅機制咧，呢個係絕對係好事嚟嘅。同埋你哋嘅消息又貼地啲啊嘛，都可以咧直接咧向咧政府咧喺一個非正式嘅渠道裡面反映咧，又反映得暢快啲啦，冇錯冇錯，真實啲啦。咁呢個咧希望。呢個前廳的交流會能夠真係可以帶出到咧，推動政府貼地施政，呢個係一個好呢個好緊要嚇。喺呢位我哋先休息一陣。用家主導，市場指標，香港傑出數碼品牌大獎2022，走進元宇宙新世代。今年身家元宇宙產業類別，聯同數碼生活、理財、健康、企業服務及 5G 應用等多個範疇獎項，見證接受各品牌報名，競逐殊榮，為真正用家提供客觀而公正的數碼市場潮流指標。報名請電郵至 digitalbrand@mbc.com.hk， 截止日期7月15日。合办新城电台香港电脑商会。男性年过50，如果突然有小便困难、带血等症状，可能同前列腺癌有关。医学界近年利用放射治疗医治前列腺癌有不错的成效。嚟紧星期五晚上8至9，我的事务所养和抗病兵工厂，请嚟养和医院临床肿瘤科专科医生潘明俊医生讲解前列腺癌。逢星期五晚8至9。我的事务所养和抗病兵工厂，由医护传承卓越百年，服务香港一个世纪的养和医院呈现。做投资决定至紧要精明，懂得看清大市先至发掘到入市良机。逢港股交易日上昼9:30， UBS 瑞银认股证牛熊证精明攻略，会请嚟 UBS 瑞银的代表就市况作出精辟分析，等你了解市场形势，从而部署涡轮和牛熊证入市策略，助你作出精明投资决定。财资大道，林杰盈、何文杰，好啦，继续翻嚟咧，财资大道，我哋嘉宾咧系旅游界嘅立法会议员阿姚柏良喺度嘅。休息之前咧，讲紧咧即系通关方面嘅事宜啦，特别系咧即系而家我哋讲紧咧即系疫情方面咧有啲反复啦。咁啊，当局正考虑咧研究咧安心出行实名制啦，主要都用嚟识别一啲高风险人士啊，并非系最终考虑咧以红码就识别确诊者，黄码就识别咧正系接受隔离或者系检疫嘅人士等等嘅。想问阿姚柏良啦，即系对于旅游业界嚟讲咧，如果真系咧实施呢一样嘢，其实对业界方面咧有啲咩影响咧？其实对于这个新实施这个方向呢，其实我们觉得就即是如果做了这套东西 是令到我们可以那个入境检疫那里呢，那个在酒店检疫天数可以能够缩短，这个是绝对我们是会支持的，即是同步这样做，是的，应该是要同步。其实呢你想想，其实本身现在其实安心出行最大的目的是一个起到个防疫的功能，一个外防输入，一个内防扩散。其实如果你说可以令到，譬如我建議的3+4，咁啊3日喺酒店裏邊檢疫嘅時候，你做完嗰個 PCR test 係陰性啦，就可以翻屋企。咁啊喺翻屋企嘅期間，你都要識別翻，即係佢係本身係海外入嚟嘅，未過嗰個檢疫期嘅。咁佢有啲咁嘅識別，我覺得係合適嘅。咁同時嚟講咧，亦都係可以確保，即係而家睇到好多數據上，阿盧局長都話要睇翻嗰個。我相信他一定要檢視第入境之後第三日的核酸檢測的、那個數據、如果這裡裏面是絕大部分的輸入個案都是可以在這個第三日的檢測裏面得到個結果，是防止到他流入社區的話，我相信他會即推3+4 的那個信心會強一點、這裡當然希望也都能夠做到這一步，但是同時來說即為了令到大家去安心放宽入境检疫的天数的时候，同时间是有一个配套的措施，是令到是可以能够即是阻截到一些的个案是落入社区。我觉得这个方向我是认同的。因为即是讲紧卢颂茂局长都咁讲啦，红黄绿码就是防一些不合作的人嘛，即是社会要有警察要有法院都是始终你无法避免有一些人就不会跟个规矩行事。现在这个现有的制度反而就是惩罚了一些合作的人。
嚇，咁樣少部分唔合作嘅人咧，冇錯啦，去散播或者去確診之後，佢又周圍去，咁呢個就令到疫情啊停唔到。咁但係紅黃綠碼個執行上邊啊，會唔會都啊喺帶來咗通關嘅一個即係前提啦？內地同澳門都行咗咁耐，咁澳門同珠海嗰邊嘅通關呢兩年嚟啊，比香港好多。咁如果我哋都真係全面行到紅黃綠碼啊，即係葉柏良會喺議會以至同啊內地嘅部門去磋商嘅時候。嘅過你嘅籌碼係會多咗咧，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向住一個即係大家同一個方向行緊嘅第一步咯。嗱、老實講，即係大家係成日都要擔心話安心出行嗰個追蹤啊、私隱啊。其實我覺得其實你就算我哋之前講嘅香港嘅港康碼，我哋要係你係有需要你先申請啫嘛。同時嚟講，你係港康碼可以對接內地嘅粵康碼。咁呢個咁嘅個對接咧，我相信同整個廣東省要盡快 去能夠互通呢，咁有啲咁嘅機制建立呢，我相信係 有一定嘅幫助，有利於我哋政府同內地去傾嘅。但係大家要明白一樣嘢，就係話呢，其實安心出行又好，而家疫苗通行證又好，其實最主要的目的大家一齊係戰勝疫情嘅啫，冇人去特別去要去追蹤你啲嘛。其實希望係疫後復常啊嘛。係啦，幾百萬人邊有得閒理你啊？所以我就話你如果即可以放寬到個入境檢疫的天數的，那你要增加一些配套的措施，是要他遵守，我覺得這個合理啊，是不是？那問題就是說，當然我們當然希望一下子可以完全不需要任何檢疫可以復常，完全大家都很期望這一天。但我覺得目前這樣的狀態下，即有個按部就班循序漸進的做法，即先放到去三加四，然後再下一步可能完全不需要酒店檢疫，那我覺得這個是其中一步，是都是比較務實的一步。即譬如現在旅發局的上理由都執行緊，每日都有很多本地團，那如果大家都紅黃綠碼，那些即參加者就都是綠碼啦，導遊綠碼，全部都綠碼來的，大家都安心一點玩。其實我們旅遊業一路都很配合政府的整個防疫的政策，也都是一路都即是做得非常之好的。這方面我相信如果你說入境的旅客好，或者入境的即海外我們的市民回來都好，即用一個這樣的機制可以令到他在酒店那裡呢可以減少了檢疫的日子，我相信他們回來的時候他們都會樂意去接受這件事。這個呢其實呢檢疫的日子很重要，即是決定大家出不出外遊，或者一些人來不來香港。業界經營方面呢，隨著海外不少的國家都開放入境的限制，其實呢旅行社都復辦了部分一些海外的旅行團，就你了解回呢暫時外遊的情況是怎樣呢，業界的人手安排是怎樣呢？多謝 Grace 一直都 很關心我們業界。其實呢即外遊這方面來說呢，其實除了即係早前日本正式開放，即係俾啲團去重啟。我知泰國啦，都有啲其實而家我哋成個業界咧，外遊團咧個經營依然係即係幾乎近乎係零咁滯嘅。其實而家除咗日本市場有少少好私人小包團嘅形式，係叫有啲旅行社可以做到少少之外，即係少到好微嘅可以講話。咁但係就其他國家嘅團，其實我哋基本上未有開唔到嚇。咁所以外遊嗰方面嘅成個市場咧，即係目前亦都係受制於回港嘅時候嘅限制，嗰個檢疫嘅要求，所以令到其實雖然我哋嘅調查睇到港人嘅即係出外遊嘅嗰個意欲非常之高漲，係啦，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即係一聽到你翻嚟要隔離七日。跟住時間成本、金錢成本，以至到即係各個方面嘅咁多嘅限制，所以就都係打消個念頭。咁所以我哋業界其實即係可以講話外遊呢方面咧，我哋都仲係未能夠一個即係真正嘅重啟啦。咁入境又唔使講啦，亦都係一個存在咁嘅問題。咁既然係咁嘅人手安排上面，係咪暫時都即係冇話即係部署住咧？嗱，人手方面嚟講咧，即係我哋暫時嚟講都係主要做緊本地遊啊、旅發局嘅上旅遊啊呢啲嘅業務啦。但係就亦都係希望即係。之前其實大家看到第五波疫情控制下來，其實大家都憧憬，即希望起碼不會再有什麼反彈，希望能夠繼續持續向好，又加上政府推出了個保就業嘛，其實在五、六、七這三個月呢，我們業界都即很多很多公司都有請回了一些員工回來去為業務的重啟去做定準備，還有做一下本地遊去處理一些公司的業務這方面人手是增加了的。但是我們最擔心的問題呢，就是接下來我們七月完結那個保就業就斷了，這樣的情況下呢，八月去到八月其實六七八六七呢三個月，五六七五六七呢三個月嚇，一完咗個計劃，冇繼續去支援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等於即係
又要我哋啲員工可能又要繼續係無薪假，或者係咪暫時呢一刻都暫時都未聽到話有再有支援？其實我哋業界都好強力去呼籲爭取政府，希望咧即係因應翻我哋啲特困嘅行業啦，即係例如一關又未通，對外對內都未通，咁變咗。我哋依然係一個冰封嘅狀態，頭先講啦，就算外遊團都係基本上做唔到嘅，而家係基本上，所以希望嗰個補就業嗰度咧，能夠有啲延續下啦，令到唔使話，因為而家好傷嘅，你三個月之後一停咗，跟住又要重新開始過咧，呢個係對我哋業界嚟講咧一個好特別係人才流失嗰方面啊，我哋已經係即係面對一個好非常嚴峻嘅問題。咁啊，旅行社持牌嘅數目有冇減少到咧？即係旅行社持牌嘅數目而家按持牌的數目而家仲有1600多間，但係問題就係話，其實過去呢三年咧，即係每年都有近百間係結業嘅，所以成個數字上嚟講，當然亦都每年100間結業，每年都有近百間，有近100間，係啦，所以即係個數字上有，即係又有一啲新嘅成立，但係就希望，可能睇到個疫情好似都 OK 咯，好似見到啲曙光下咯，咁所以有啲新嘅旅行社又加入。咁成即係，所以總體嘅量上嚟講就冇少到好多，可能即係，但係其實過去基本上每年都有近百間係貼嘅。咁希望你哋咧多啲去即係向政府爭取翻咧，反映翻業界實際嘅情況係點啦。同埋咧，如果快啲復常咧，應該會多啲人咧想出外啦，亦都多啲嘅旅客咧都好想嚟香港嘅嚇。咁最緊要防疫措施方面咧，就係睇下點樣可以咧喺有限度地放鬆翻就最好啦。無煙工業啊，靠你哋。係啦，冇錯啊。咁今日我哋同咧旅遊界嘅立法會議員咧余柏良傾到呢度先啦，多謝你。多謝曬。